款啊，正話有個黐線佬嚟騷擾我啊！好啦，而家就輪到你啦，係啦，我去啊！包起佢！你紅鸞星動，你3歲死老豆，你5歲嚟香港，7歲到1年班，你點知㗎？你姓高，你識睇相？我唔識，不過認得呢幅相，呢個咪係你咯，你係蝦仔，蝦女，你冇變到喎，你都冇變到啫，只不過高我半寸啫嘛。妹妹，你等一等下，記住啊，性格啊，買款啊！蝦仔啊，蝦仔你叫嘅咩？叫聲我全哥，坐低。我最唔中意啲女人用咁嘅角度嚟望我嘅。幾點鐘放工啊8點， ？8點鐘喺門口等我，今晚我同你拍拖。唔得啊，我阿爸等我翻去食飯噶。打電話推咗佢，仲唔打？爸爸，今晚我唔得閒翻嚟食飯啊。我哋翻埋去坐啦。好啊，嚟翻埋。
表哥，你似乎冇性格喎。唉，性格係睇對咩人種嘛，翻埋位啦。睇嘢啦。你唔坐？你唔拉開我點坐？嘿，我去廁所啊！啊，小姐，請問洗手間喺邊啊？原來真係你啊！乜你識得我嘅咩？識啊！上次你叫我俾紙仔嗰個女仔咧，佢阿媽有冇打電話約你啊？誒，唔好講呢啲啊，係咧，你幾時休息啊？聽日咯。嗱，聽日下晝3點喺溜冰場見你 ，OK， 小姐。小姐，哼，連我名都唔知，讓我去街。啊，我叫做 Robert。我叫阿花，你同你女朋友一齊嚟㗎？啊，唔係，嗰個係我個妹嚟啫嘛。哦，點解你企得咁埋嘅？哦，我有大近視㗎嘛。誒，你妹妹望住啊！係。啊，頭先我話去邊度啊？哦，去洗手間啊！啊哈！嘿，嗰度女廁嚟㗎！對唔住啊，你除落嚟，我幫你補翻咯。唔使啦，你記得聽日下晝準時就得啦。點解同個女仔拉拉扯扯咁好傾啊？哦，我問緊廁所喺邊啫嘛。點解佢又會扯爛你件衫嘅？佢唔想我去啊。Robert，唔喺我面前整蠱做怪啦。唔好，我點咁啊？小姐啊，同你阿哥補翻件衫啊！我阿哥得啦，我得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你走啦。你唔識噶啦，俾你妹妹補啦。妹妹？死啊！係啊，佢話你係個妹妹嚟噶。死！我又要去廁所啦。哎呀！對唔住啊，你除落嚟，我幫你補翻啦。得啦，唔使啦。仲有啊 ，Robert，部長話我聽日要替工，聽日我唔得閒啊，後日先有假放，後日再約我啊。哎呀，我今次真係要去廁所啦。Robert，坐低。哦，原來你頭先有個去街，連企堂妹你都啱。企堂妹有咩唔好喎？係啊，有咩唔好噃？啲企堂妹，我唔知，總之你就冇 taste。噓，咪嘈啦！你唔好嘈，唔關你事。唉，性格，我哋走，我哋去食雲吞麵，行啦。同我拎開佢。哦。喂，唔好咁啦。哦，你仲幫住佢添？唔係啊，呢個誤會嚟啫嘛。誤會？好，Robert，算啦，你以後唔好再搵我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誒，Robert啊，你留咗銀包喎。喂，阿花，你又做咩啊？快啲去做嘢啦！哦。